上一次嘅練習，我發覺 Anson 講得唔係好多嘢，所以我已經算係嚟緊第二個，人入面第二多嘢。唔係你應該係第三個，Rico 係第二，係係啊，Anson 係第三個，講到兩句就要放棄。係啦。咁所以咧，跟住 Alan 就成日講粗口啦，真係 Alan 成日講粗口啦。咁所以我哋今日係會繼續有呢個練習。但我覺得幾好啊。你講，你講，即係咧講成點？唔係我覺得我冇認真講嗰一日，但我有睇翻你哋講嘅嘢。咁如果你，我覺得即係作為一個喺呢個喺入邊打緊嘅人，我睇翻人哋點樣睇咧，係好有用嘅。即係 Alan 咁樣，佢會直接屌你咯。跟住即係點啊？唉，冇走到，冇 fit 到咯，就係咁樣咯。你覺得咁樣係好嘅？係啊，好事嚟㗎。OK，咁你覺得需唔需要解釋先？你嗰啲啊嘛，係啊。你嗰啲咁，但係嗰個 audience 唔一樣咯。即係你就係你個 target 就係一啲可能我啱啱接觸或者我唔知道玩緊啲乜嘢嘅人咯，就解釋好多嘢。有冇兩全其美嘅方法？冇啊，我覺得冇喎。你覺得冇？我覺得只係個 target 唔一樣。OK，但係好嘅。OK，好啦，而家我哋試下，而家未有波啊，未有波彈啊。咁我哋而家做緊呢個直播。咁喺呢個過場時間咧，揾啲嘢講下先。好，你揾啲嘢講下。嚇？係啊。唔知喎，有咩好講啊？講下。今日天氣唔好啊！咁係點啊？點樣唔好煩？好大雨啊！而家開始越嚟越大雨啦。我頭先喺屋企出嚟嘅時候都落咗雨啊。咁跟住咧？驚，因為我喺度掙扎緊上唔上翻去拎把遮好。最後點？最後就冇。點解冇拎到啊？因為我已經遲到啦。哦，咁你最後嚟到嘅時候，你有冇屬於係遲到嘅人啊？有啊。都有啊。已經遲到啦，所以我再上去拎嘅話我嚟到可能3點幾啊。你覺得今日嗰個草地嘅 condition 如何啊？草地啊？幾好啊，冇乜泥啊。可能呢邊冇乜泥啊。要過去嗰邊嗰啲咧，即係上個禮拜喺度打比賽嗰邊嗰啲咧就好多泥啊。你覺得維園嘅草地嘅質素係點啊？打完呢個台中之後，我覺得好好啊。好個位喺邊度啊？好個位啊，就係你喺上面行你唔會痛咯。喺台中嗰個會痛咯。點解會痛嘅？你有冇？草喺度吉嚟啊！會刮你嘅小腿咯。即係佢啲草太長同太硬。係啊，冇錯。咁喺維園嘅草係點咧？維園嘅草就係好短咯。同埋咧？同埋腍啲，因為瞓落去就係即係最多都係刮你兩下，拗下痕咁樣咯。你覺唔覺得呢度嗰個地係腍啲啊？嗰個地係腍啲啊？唔覺喎，咁又。即係都係咁硬。係。OK。如果俾你揀，除咗台灣，你仲有冇去過其他地方嘅草地啊？冇。即係如果我真係打波嘛？係啊。冇啊！我要真係打波先會去踩佢，去瞓佢。好，咁我問你一個好 critical 嘅問題啦。你會揀真草定係揀呢個仿真草？仿真草。點啊？因為舒服啲啊。嗰個舒服個位喺邊度？就係佢好腍咯。好腍。即係你瞓落去嗰下，佢就覺得哇，好軟熟啊！哦。嘅感覺咯。你覺得仿真？但係佢嗰個地板咧，我會即係你踩落去，你會 feel 到係一個地板咯。哦。會有嘣嘣聲。咁你覺得仿真草，即係例如而家咁樣落雨啦，你覺得係真草玩係跣啲啊，定係喺仿真草玩喺跑馬地玩跣啲？咦？咁係跑馬地跣啲。OK。似係跣嗰度跣啲。咁如果落雨啦，我當落雨打下比賽落雨，你揀真草定揀喺跑馬地打？呢度。唔知啊。呢度。呢度啊？呢度。點解？因為冇咁跣咯。但係呢度好污糟喎。污糟啫，污糟都係打完波之後再沖嘅啫。OK。而呢度落雨嘅話，會變好似打泥漿戰咁樣，你都唔 OK？幾好啊，其實某程度上。點解？即係有種好激烈嘅感覺咯。哦。所以就可以叫人嚟玩啦，咁啊。係啊。咦 ，Rico。知道。好啊。你覺得上一次
上個禮拜比賽你攞第9名係有咩感想啊？感想啊，唔好彩咯，即係一場 bad game 咯。OK， 你覺得好？如果我問你啦，你自己覺得1到10，你有幾多信心？其實你覺得係可以挑戰得到 Alan 同埋 Chris Ma 呢個組合嘅？1到10啊？5咯。5波啊，去到。唔係5波，即係由4到5咯。信心啊嘛，你話？係啊，信心啊。但係你話幾波啊？係啊。你話37咯。37波。係啊。OK。個原因係邊啊？點解係得37咁少咧？唔係6-4咁樣。因為太穩定，佢哋要即係如果要打佢哋失誤，跟住我哋攞分啊。OK。係好難嘅。以佢哋嗰一日嘅狀態嚟。即係你作為一個對手去評價佢哋呢個組合嘅話，佢哋嘅失誤都係低嘅。係啦，好低。或者應該話我哋嘅失誤咧，佢就會直接把握到。佢就可以好聰明，用最少嘅 effort 去打低你，攞個分。但如果咧，我打你同埋 Kelvin 咧，我就可以攞到好多失誤。因為我哋嘅失誤都高啲啊嘛。同埋咧，就算我哋失誤咧，即係例如可能我個 receive 冇咁好嘅，跟住咧你哋都冇咁即係冇佢哋咁有把握攞個分咯。你明唔明我講咩？你講先。即係如果例如我嗰下我可能 receive 已經好差㗎啦，咁樣啲分其實差唔多輸緊，已經輸咗9成啦。但係都仲有嗰1成係有機會攞到嘅啫，因為你哋會失誤。但係佢哋就唔會。OK。佢哋就冇嗰下就嚼你啊！OK。好啦，咁你會唔會玩呢個 game 啊？你玩唔玩？如果你玩嘅話，我就 A 數你咧，連接都接唔到，咁你就唔會有嗰1成啦。你就唔會有嗰1成啦。我唞下先。OK， 好，我哋將個咪交俾 Anson 啊。邊個啊？第4位球員係邊個啊？Sam。我唔知阿 Sam 係咪㗎？佢原本喺度，你叫佢就係㗎啦。我係呢個 commentator。因為我打好多場。Champ。有咩感想啊你？攞完個 champ 之後，頭先嗰場打咁屎。That's life。好啦。你就係唔識收放自如。即係。鬧鐘要走。要走啦！鬧鐘要走。好，開波啦！我哋呢個大戰要開始啦。唔係啊。我啱啱喺屋企出嚟。你咪懶得揸車嘅咩？今日公司會啊嘛，攞台車啊。哦。點解有車泊喺嗰度咧？即係會爆晒，你唔會有位啊。係送貨啦。扮送貨啊！你嗰度成。我哋睇下今日呢個對賽組合係點樣嘅先。好，我哋今日嘅對賽組合咧係由呢個 Alan 應屆嘅冠軍，原網球錦標賽嘅冠軍成員 Alan 對住呢個 Alan 同埋阿 Sam 對住呢個 Edward 同埋 Hanson。好，開個左手嘅反手，打到框，但係佢選擇照要啊！但係呢個 set 咧有少少歪咗。而家呢個雨勢亦都係越嚟越大啊！睇下會唔會點樣影響呢個場上球員嘅發揮？我哋到 Hanson 向右踏一步，開一個快嘅。哎呀！呢一個跣低呢一下咧，就
刮到佢嘅架底啊！我哋玩一場有喐啫。睇嚟呢個落雨對佢哋嘅比賽表現都係有影響。咁啊頭先呢一球嘅 receive 就冇咁好啦，咁所以咧呢個 set 咧亦都比較難追。我哋睇下佢開第二球，同樣嘅打到框。大家去唔翻，你唔好再投訴呢啲嘢啊！一樣又踏右一步開一個右手啫。哎呀！ OK 喎，但係有冇 double touch 㗎？哎呀，呢個選擇係 OK 嘅，可惜咧好似係打到自己隻腳嘅。我而家到 Sam 開呢個，咁啊 Sam 咧就係得右手開波嘅啫。咁啊通常佢嘅開波姿勢咧就係兩隻腳企定啦，跟住向右踏一步開一個右手嘅大力嘅 jam。好，而家開 second， 開一個 put on， 呢個接得有啲高，跟住又 boom 出嚟，靚追，但係咧呢個 receive 咧有啲大力啊，咁啊 Allen 好難個 footwork 好難做啦。咁最後咧就係打到呢個 set 就好 off 啦。你走啦。Hello。拜拜。Sam。邊喺度講波 Dad, this is shit, bro. You are. 一樣開，哎呀！咁樣就俾佢 ace 咗。睇嚟咧，呢個 Hanson 呢個球員嘅接波嘅能力係比較弱。You went through his legs, hit my leg. 睇唔到啊！ Shit, bro. 呢個係 miss 啊，miss 咗啊！ Three first. 一樣開翻個左手。Second. Yes. Ball. second 開個右手，跟住。Good touch。哇！打到呢個 off net。Good in a way. I didn't good. I didn't mean good way. Really good. 4-3。呢個救到嘅，哎呀！係啦，如果呢一球如果佢 dive 嘅話，係有機會 hit 到嘅。太慢啦！但係呢個 second hit 嘅選擇咧係幾好嘅。好嚟，佢係 second 嚟㗎。喺度。哎呀，呢個 set 係好安啦，但係唔夠高度。你接。我哋睇下 Hanson， 一樣係唔使踏步添啊，直接開一個右手。做咩啊？做咩啊？踢波。係。今次開個左手，但係 miss 咗。KOL。其實佢係即踢波嘅。收晒音。好啦。OK， 我走啦。因為我做動作咯，你。好啊。俾埋你啊！
出嚟。開晒？你開晒？左色嘅。一樣一個踏步開，一個右手，呢個係 second 啊，就係一個 double fault 啦。Just add the numbers up and make it a一樣係一個框。今次開個 put on， 呢個 on set 一個半波就搞掂咗佢。OK。second 一個 put on 短嘅，哎呀呢個 receive 好差，救到 second， 跟住一個，哎呀呢一個 set 咧有少少 off 啦，同埋咧比較快，比較衝啦，咁所以咧好難 hit 到啦。但係個 first receive 係好好嘅。打到框，但係照要嘅佢哋一個 push， 哇靚嘅 body block 啊，一個半波，哎呀啱啱好笠過咗 error。非常之靚嘅防守啊呢度。開一個左手，喂。係咪 no drop 啊？咁呢個係一個 no drop 嘅，應該係佢嘅直升機手咧，令到佢 time 呢一個波 hit 嘅嗰個 moment 咧就錯咗，所以就太咗 Q。咁係 high 到粒波啦，但係咧就跌咗喺呢個 no drop 入邊。手穩定嘅，good 啲。發生咩事？呢個溝通失誤啊！呢個判斷錯咗，應該係會喺個 no drop 入邊嘅。開個右手 put on， 接得好啊 ，set 得好靚。哎呀，但係咧 set 完之後冇走開，咁樣俾人搏到個 hinder。哦 ，good hit。呢個防守又 read 錯咗個 set 啊！咁樣佢 set 得好 on 嘅，咁就其實應該係要守呢個 point A， 就係 body block 佢。哎呀！哦。Sam Junior。
最咩？打邊爐？打邊爐最重要係咩啊？咩廣告嚟㗎？打邊爐最重要有人。咩廣告？個煲嘅廣告嚟㗎。咁啊，呢個一個 double fault 啊，又係 Score 我而家3分嘅分差。Second 一個 put on。哎呀，呢個 receive 有啲大力嘅，但係 OK。翻嚟咧，阿 Sam 咧就冇幫阿 Alan 去 split 翻啊，咁所以咧 Alan 就要喺好遠嘅地方跑翻嚟。咁啊好輕鬆啦 ，Edward 佢哋打得。一個 good serve。set 所以咧就喺高啲嘅地方打落去先，跟住good hit， 又 set off 咗，但係咧喺呢個網頂啊，都仲可以用呢個身高手長嘅優勢 hit 到呢粒波咁出嚟咧，個 hitting quality 都唔差。咁啊 Edward 要接呢球波咧都好難啊。右手，哎呀，一個 double fault 啊，都係。佢個左手都係打到框。右手 put on。呢個 set， 哎呀，好曳啊！呢個 set。唔單止係好喺呢個框上面啦，距離 Sam 呢個 in system 嘅位置咧都係有啲距離，而且咧係好快嘅，冇乜時間俾佢去 shuffle 啦。哎呀！不過呢個 receive 都係未算好理想啦，咁要 Edward 要兜過晒成個網先至可以去 set 到呢粒波，所以個 setting 嘅 quality 都比較低。一樣 Alan 地球咧，開個右手去 put on。哎呀！喺中間 point A 截咗粒波啊！其實咧應該係好輕鬆可以做到呢個防守嘅。開個短嘅 drop， 佢 hit， 哎呀！呢個 set 都係好曳，冇俾夠時間 Hansen 翻嚟咧 ，Hansen 喺呢個 serving line 出邊啦，去接一球波。咁啊個 set 如果高翻少少咧，就俾多啲時間，就算唔係好安咧，佢都可以走到翻嚟個網度去 hit 一粒波啦。好，就係咁樣完咗。真係可惜啊！真係可惜。但係作為一個熱身，我覺得幾好。因為你今日嘅第一場。好波，多謝。好啦。咁係咪條片 cut 㗎啦嘛？去到天黑唔 cut 㗎。
係咩？講嘅呀，點會唔係？唔係嘅，應該 cut 先。